大家都會知道咧，即係我對帆船咧嗰個理解同埋嘅認識咧，都唔係好深嘅啫。不過即係讀萬卷書咧，就不如行萬里路啊！而家咧我就喺美國西岸啦，係 San Francisco 三藩。而我今日坐嗰隻船咧，就停咗喺呢一個嘅 Marina。喺呢度我真係見到隻帆船咧，佢嗰個嘅帆嘅裝置同埋桅嗰個嘅設計咧，係真係好特別。有啲咩咁特別咧？今日介紹下俾大家好唔好啊？嗱，呢一隻嘅帆船咧，我就見到佢嗰個嘅設計咧，同一般嗰啲帆船咧係真係有好唔同嘅。嗱，你見到我而家坐緊嘅嗰一隻叫做 Apsaris 啦，就係呢一隻啦，係咪？咁只係得一支嘅桅杆，咁然後咧大家都知道咧有個嘅 jib 啦，有個嘅 mainsail 啦。OK，隻帆船咧大部分都係咁嘅。不過呢一隻佢有一個嘅頭桅，一個嘅尾桅。嗱，呢個頭桅。咁但係咧就冇個 boom 嘅喎，咁而佢個 boom 好特別嘅，嗰個設計咧就好似我都唔知點樣形容佢啦。咁總言之咧，佢咧就會係吊咗呢一嚿嘢喺上邊，吊咗呢個架啦。咁我相信呢個架就會係升起個帆啦，個帆喺下底嚟嘅。咁但係咧佢隻 boom 嘅形狀咧就係咁嘅。咁佢呢支嘅頭桅咧唔簡單㗎，我望落去咧係碳纖維嚟嘅，咁啊支桅都好高啊！咁我唔知係咪叫呢個叫做係主帆啦，個主帆咧就喺船頭嘅喎，咁而佢嗰個嘅另一個帆咧，我唔敢叫佢做主帆 mainsail 定係 jib 啦。咁總言之咧，佢咧就有兩個帆，一個咧係大嘅，咁而另一個咧就係細嘅。咁同樣咧，佢個支 boom 咧就係咧好奇怪嘅個形狀，而係我未見過嘅啫，真係咧係見識少嘅。我係嗱，如果你哋係對呢種帆係有經驗嘅，亦識得點樣操作嘅話咧，歡迎咧你留言咧係大家分享一下。